大貨港股村，好足啊！唔使着咁多，層我都着到都係嗰邊。啊！呢度叫咩啊？呢度黃公園啊！大埔黃公園好足啊！係啊，好勁啊！咁勁啊！呢度。佢哋啲都唔知得咁勁。哇！消防長喎。燒着嗰邊你啲隻個氣管都唔頂啊！我上去咯。好啊，我上去睇。你始終前面係冇嘢啦，應該係淨係流水咯，燒到個架咧冇再燒啦，照計。係啊，就冇事啊嘛。但係啲火太猛啊，啲溶膠竹棚燒，而家燒入屋根本入屋裏邊燒出嚟㗎。係啊，有好多間嘅根本因為而家見到剩咗嗰啲火咧，咁個屋裏邊都火嚟㗎，根本就。嗰座我嚟咗成半個鐘頭，嗰個單位仲未燒完，啲火仲喺度燒緊。你而家最猛嗰位係啊，唔係，而家左手右手邊，中間對頂嗰度嗰個位置嗰度啊。嗰度啊，燒咗好耐啦，而家都仲未熄。嗰度唔夠高水。嗱，呢啲肯定係燒屋裏邊嘅呢度。啊，嗰間屋個火噴出嚟啦。你冇位咪褪走啲嘢，俾啲就輸入啊嘛，冚唪成晒喺度。好水啊！條喉好似屙尿咁。哦，你睇呢啲燒到啦，間屋即係乜都冇晒啊！燒到啊！呢埋邊你幾個單位？呢幾個單位？根本係燒屋裏邊嘅呢個。係啊！好慘喎！咩都冇晒。如果佢冇有證件啊，有啲咩啊喺上面啊嗰啲金銀珠寶啊都係冇晒。肯定燒晒。基本上而家剩低呢啲火全部都係屋裏邊嘅，屋入邊燒嚟㗎，燒落裏邊㗎，全部都喺屋裏邊燒嚟㗎，呢啲啊。好啦，快啲救熄啦！嗰度都燒得好勁啊！我搭仔仲可以。係咯。快啲救熄啦！而家啲網就燒晒上去㗎啦。呢個人流最多，佢都放最。而家呢個環境，呢個成個天都變咗。我問我 friend。而家消防員嚟講係睇一條水喉肥啫嘛，咩一條水喉？哦，
唉，咁你話點搞樣呢？燒到幾棟都燒晒。不過呢咁多車喺度做咩咧？我撞鬼啊！原來上面都着咗喎，嗰度都。係啊。係啊，再唔搞唔掂，燒上去㗎啦。人哋又賺到啡水啡塞佢啊，彈。喺呢度都着喎。係啦，呢度已經燒緊啦，中間嗰度。但係我呢個已經係見唔到火喎，咧。嗰度緊啦已經。燒咗上去啦已經。上面嗰度都着咗啦，呢度着，嗰度着，即係呢度。好麻煩，呢度做橫幅片，火燭燒落下咁聲依家。消防員咧，就得一條水喉嘅啫。哇！呢度下邊都燒埋咯。係得一條水喉。呢度上面中間啫嘛，而家下邊都燒咗啦。啲火啲風吹入啲上邊跌落嚟啊，上面跌落嚟啊，嗰啲有。嗰啲肯定啦。下邊係啊係啊，燒緊㗎啦。好彩嗰度冇網，如果咪條嘢燒咗啦。走唔甩㗎啦，都係。燒到嗰邊咧，右手邊咧，咁就慘啦。又嚟到鑊啦。都係走唔甩㗎啦，我睇佢。嗱，而家仲係喺度拆緊鑊喺度，嗰啲網收掉掉嚟。之前嗰邊都係咁樣啫嘛，慢慢火少少火，而家燒咗咁大鑊。冇用啊嚇，出唔到嚟，你執走先用啊嘛。嗰大嗰度咪仲更加大。係啊，根本就大，你等你自己開始大火啦。而家消防都兩個位接腳火啦，兩個位接腳火。冇啦，着啦着啦。好大煙喺度。着緊啊！着緊啊！唔係大煙着啦，越嚟越大火啦。越嚟越大火啦。欲救無從啊！啊，係啊，燒到中間嗰度啦，哇！下面幾大？燒啦，係啊！大火啦嚟啦！大火啦，開始大火啦，佢燒着咗啦嘛。嗰啲後快，嗰啲後快。呢個高度係可以噴到嘅，你睇條沙路有條雲梯都噴到啊！呢個火燒上去嘅。呢有兩部車都唔嗰邊仲有一棟冇。如果救撚咗呢棟先啦。咁起碼你唔會嗰度燒都大燒啊！有啲噴下邊，燒下先。我執下邊一啖水就唔會燒啊嘛，燒上面啫嘛。主席主意做，係啊，用子彈飛啊！嗰個主席揾呢間承建商啊嘛，佢住嗰座就依啱啱做咗呢座。啊，主席前主席住呢座啊，前主席。即係未燒着呢座。仲燒緊，燒緊呢座。燒緊第一座。準備燒緊嗰座。一開始嗰啲。佢啊，3億3千幾萬啊，整呢個咁嘅嘢。佢攞撚咗班業主3億3千幾萬啊！依家。咁咪少喎，佢唔緊要啊，都出唔到啊！我老公準備咗攞你啊都未出啊！你話係咪衰？所以咪就話咯。喂，六座維修先3000幾萬啊！嗰度射好多水啊！係咩？小學嗰度啊，見到小學嗰度。哇，係啊，我知啊，我屋企嗰邊都火燭啊，我諗成個屋苑應該燒咗4、5座，燒6座啦應該。嗰啲單位全部就變咗晒咯。 sorry 聽唔到。着細火啦，下邊嗰扎單位全部燒就咁多棟密埋都仲係火嘅。我屋企咩話？好大火啊！因為每一行面啊，而家真係。我屋企冇人啊，冇人啊，冇人啊。即係每一行面有人走唔到去慘啊！有啊。有啊，應該諗住冇事啊嘛。我諗應該好嗰啲樓啊應該冇事啊嘛，冇屋啊嘛，所以咪冇走到咯。喂，你嗰邊好窒我聽唔到。跟住危險啊，已經係冇多電梯添啦，咁樣啊。呢座本來得一柱嘅，而家唔知啲4、5、6柱講，都唔知點呢度嚟。哦，標白煙喺度。我嗰邊呢度好勁可能嗰啲出大白。哇！好大火啦！而家到呢度，到中間呢座啊，呢個啊。呢座。第二。呢座睇幾大火個位。發電主席嗰座咧，着咗啦，裏面 B 座 B 啊 A B。好多單位入邊。你而家呢個。後邊嗰啲。我嘅燒埋隔離。最尾尾嗰啲着咗啦。有人救緊，但係呢邊做都冇咗。最尾尾嗰啲着緊嗰啲佢唔夠嘅喎。救唔到。但係呢啲你唔夠呢度又變咗隔離咁嘅咯，黑掹掹嘅咯喎。係啊。總之呢出嘅嘢一定燒通晒。係啊。你射過嗰邊會唔會射過隔離啊？又唔會喎。又唔會咯。你好似係咪想救啊？佢唔夠長啊，射得唔夠遠啊，救唔到啊！前列腺有問題啊！前列腺有問題啊！屙尿唔夠力啊佢。
一射啦，嗱，家姐開始救緊嗰度啦，但係佢唔夠力啊啲水。咁遠條雲梯。升冇咁升到盡㗎啦，我諗佢都係。佢射唔到，我射翻隔離算啦。又燒緊我嗰度，燒硬㗎，冇啊！燒完咧，唔知未燒。好難讀善其真啊！呢雲。都話應該係全世界大新聞啦，而家。嗰度啦，個網啊，準備着啦。嗰邊啊，個網又。燒緊啦，幾靚，燒到好似啊中秋節咁樣樣。哇！幾個火種喎呢度，左邊啊，着晒啦，下面好多啦，一點點啦，見到啊，橙色一點點啦，着晒啦，係啊，燭光咁。呢個黃國遠都知道啦，你知唔知佢啲工程維修拖到而家拖咗好耐啊？係啊，喂，總之咧，大家都累得滯，累得滯都好危險啊！穿埋佢若果唔係有嗰啲咩真係陰功唔係喎，呢邊啊！封鎖線俾人踩得喺路邊啊！好大火啦！哇！呢度條溪嚟啊！睇見到啲燒咩㗎？呢隻個氣肯定係啊！一個氣爆炸。哇！依家嗰度越嚟越大火，唔知搞乜嘢喎。仲封緊啊！呢個係雲台或者呢個雲生嚟啊！啲雲見我嗰度，哇！我呢邊影啊！我哋兩座嘅甩實啦。